咁多位嘉賓，咁多位同學，最重要仲有呢，就係咁多位組長老師。咁其實好似頭先阿 Christy 講，我哋又相隔咗成2個幾禮拜啦。咁啊，我哋當日嗰6日5夜呢，又試過好好天去採茶，亦都試過呢，就又冇風嘅，都有雨啦，就風雨同路啦，一齊去遊西湖。咁其實呢個呢，都係一個難得嘅得着，因為好天啊，我哋都成日好多時都睇到好多美麗嘅明信片呢，咁啊都係好天嘅西湖。今次呢，我哋係好難得有呢個機會呢，感恩上天造美，俾我哋有一個煙雨迷蒙嘅西湖，咁一齊去遊歷。咁其實呢個都係人生嘅一個難忘嘅點滴。咁啊，第一我哋翻咗嚟啦，咁啊，我覺得呢，其實我都自己都有喺個腦海度，呢2個禮拜都有少少激盪嘅。咁就去諗下今日呢個歡迎詞同各位有啲咩分享呢？咁其實呢，我就發覺呢，我哋呢一班呢110人呢，其實就大家創咗2個高峰。邊2個高峰呢？咁第一，我哋係4月2號高峰期出發。第二，最難得嘅係我哋高峰期翻嚟，仲要係最高峰嗰個時段翻嚟。你哋有冇留意到啊？我哋係8點鐘過關，係傍晚4月7號，係咪？咁啊，第二日個個人都翻工翻學，翻工嚇，就翻學就未係個個啦。咁其實呢一個呢，我哋都可以全體人、全體同學，包括所有嘅人呢，都好順利，同埋呢係即刻已經係體現到我哋嗰個 team building， 我哋嗰個合群。大家嗰個互聯互通，大家嘅互相關照、互相幫助呢，好成功同埋好順利地呢，最高峰期嘅時間翻過嚟，我哋深圳灣一齊上巴士，3架巴士完全順利翻到九龍塘，係好難得嘅。首先真係俾啲掌聲，你哋各位同我哋一齊共創高峰。另外一樣嘢呢，我就亦都喺呢個交流團呢，今年係第3年啦。咁我就再自己深思一下交流嗰個意義喺邊呢？咁我就希望呢，各位同學帶翻一個信息翻去。其實呢個交流團呢，比你哋自己個別學校嘅交流團呢係有所差異嘅。學校嘅交流團呢，好多時都淨係自己同學啦，去某啲地方啦。咁當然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活動啦。咁但係我哋參加我哋聯會嘅交流團呢，就會又多咗一重嘅意義，係乜嘢呢？第一，我哋係18區，咁你喺你一個組裏邊呢，好可能呢係嚟自唔同嘅學校、唔同嘅區份，咁而係大家一齊呢，喺6日5夜裏邊呢，由一個陌生唔係好熟嘅環境，同埋大家都係新朋友，然之後經過6日5夜。再翻嚟遇到嘅困難，又闖過高峰翻嚟，然之後再有呢個咁嘅交流同埋經驗，你哋多咗好多朋友仔。咁而呢個係一個難得經驗，好可能呢，呢個朋友仔你識咗之後，第日就係你一個好好嘅朋友，係一個好好心事嘅分享嘅好朋友。咁好可能係唔係個個學校呢都可能夠達至。咁我希望呢，日後呢，我哋自己聯會呢能夠繼續推行，同埋呢將呢個交流團呢係另外得到你哋今日嘅回饋，我哋又更加同其他啲老師啊攞多啲經驗呢，去再加深咗嗰個內容。希望嚟緊我哋嘅交流團呢係更加將呢個探知呢係再加以去提升。咁好啦，咁我事不宜遲啦，依家都要將呢個時間俾翻你哋，係我哋好靜心咁樣去聽下。翻咗嚟之後，你哋嘅有啲乜嘢嘅化學作用喺你哋個組裏邊做到出嚟，而等我哋去收聽嘅呢？好嘛？咁我依家將呢個時間俾翻司儀啊，唔該，多謝。